政府第二份財政預算案即將在明天出爐了，又是展示林鄭月娥政府理財新哲學的時候。新作風之下，與施政報告不同的是，預算案前吹的風越吹越少，究竟會有些什麼你和我都受惠到的呢？現在吹緊的可以說是淡風，財政司司長陳茂波早幾日公布新一份預算案的封面顏色，他說過就說顏色某程度上反映到面對當下經濟環境和挑戰時候的感受，而今年前景頗為不明朗，所以他今年就不會好像去年那樣選一些有動感活力的紅色，而是這種的粉綠色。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話，其實財爺早在上個月的 Facebook 直播已經說今年的盈餘會比去年少成三分二，又形容過以前的派糖措施好像是豁免電費就不是那麼環保，而公屋免租也不是最好的措施，這樣說不少分析還預測今年的退稅上限都會低了沒有過往的30,000元那麼多，差餉也沒得豁免四季了，很快大家就會知道這份預算案有沒有甜味。每屆的財爺理財都很審慎，估少了盈餘的情況差不多年年都有發生。再說去年都有說過不會派錢，但預算案出了之後，政府都加推了用來補漏拾遺的關愛共享計劃，申請人最多可以拿到4,000，到現在都有成兩個月的時間才會截止。香港庫房現在有成過萬億盈餘的財政儲備，財爺要管住這盤數緊張一點都很應該的，香港市民同樣都緊張住大家每年交的稅去了哪裡。好像去年政府希望推出明日大嶼願景計劃的時候，大家最關注的就是開支會是多少，政府一直就說年期太長，造價開支很難評估，有民間團體就計過這條數，說分分鐘就是過萬億，亦即是會清空庫房。財爺又怕不怕呢？他曾經是這樣回應，這個大願景是要用錢的，但同時間也為我們帶來收入的，因為在明日大嶼這個地上面 的私人房屋和一些商業發展，其實在賣地的時候都會為政府帶來收入。講到願景，香港人最希望的都是身體健康，生活有基本保障，但近年公立醫院持續逼爆，醫護和病人都很無奈的。有報章引述消息說，政府會在新一份財政預算案撥出超過6億的經常開支給醫管局，增加醫生和護士的津貼，以及加護理支援職系的人工，令到前線醫護直接可以受惠，這樣又 可不可以令到大家消一口氣呢？政府近年多數用一筆過撥款的形式向醫管局撥款去舒緩壓力，如果今次是加恆常開支都可以說是少見的舉動，但公立醫院逼爆問題已經是延伸去到政府的人口政策規劃，矛頭還指向每日150個限額的單程證人士，這批新移民是否有份加重公立醫院的負擔呢？每一日在醫院工作的醫護人員面對著這些新移民的病人是怎樣的心情呢？即係我哋啲醫護人員都支持唔住啊！醫療爆煲，醫療爆煲！喺醫院嘅環境裏邊，係已經去到一個爆煲嘅狀況。香港公共醫療系統喺今年流感高峰期再次爆煲。每年的財政預算案，政府都會將教育、社會福利和醫療衛生作為最大筆的恆常公共開支。在上個財政年度，政府預留給醫療的錢就有780億，是整個政府開支的14%。過去12年，政府每年投放在醫療衛生的經常開支是年年增長，但是去年的預算就多了84億，增加了13%。既然資源年年增加，為何病人輪候時間依然這麼長，病床依然不夠，醫護人員依然這麼不滿？減單程證，減單程證，控制外來人口，控制外來人口，控制減單程證。有團體聯同醫護人士發起遊行，將矛頭指向新移民，認為他們造成額外醫療需求，要求削減單程證每日150個配額。即係好多桶唔夠蓋嘅情況之下，你再追落後，其實係只會令到而家制度裏邊嘅香港人啦，或者一啲唔係香港人嘅，其實佢哋都會一齊去受苦嘅。邝宝贤係聯合醫院急症室醫生，佢話內地新來港嘅病人
因為看醫生的習慣不同，相比起照顧本地病人要花更多功夫。譬如一些新來的人口，其實他來到已經是病緊，或者醫了一半，即可能他們期望來到可能會立刻有得照很多他們的檢查，或者一些造影，或者是一些 scan 的。我們的分流就主要都是看整個人的病徵，我們會先看了一次先的，但是你的隊伍就會越排越長。邝宝贤又说，内地新移民的健康意识较港人低，亦都增加了病房需求。他们的生活环境里面是有鸡，他跟鸡有接触 都相当合理的。去街市 去吹鸡啰柚，如果他发烧回来看我急症室，我们就要真的要帮他们隔离了先，然后没事先清了他出来，然后比一般可能普通发烧的人是会早了看他们的，变成病床流轉啊、運轉其實又會有啲影響啦。劉海文在公立醫院做了8年護士，他看到病人同醫護人員發生衝突，往往源於中港兩地文化差異。他哋很多都可能係唔係好識講廣東話啦，有啲甚至係連普通話都唔識啦，就係識鄉下話啦。我哋睇病嘅時間可能要多咗啦，因為呢啲翻譯溝通嘅問題。同埋大陸好似冇講個專科，佢哋係由個病人自己決定佢掛去邊個專科嘅。但香港個玩法就唔係咁樣噶嘛，唔會由個病人自己決定噶嘛，係醫生幫佢做轉介噶嘛呢樣嘢。新來港嘅人士嚟求診嘅時候，可能係拎住一啲國內嘅醫療報告啊、驗血報告啊等等咯。對於個病人做一評估，可能都有啲迷惘喎，因為始終個報告用中文嚟撰寫啦，都同香港嗰個醫療環境有啲唔同嘅，因為香港好多醫療報告都用英文寫嘅，可能醫生要重新做過某一啲檢查咯。醫護人員工作量增加，亦都可能源於病人嘅不合理要求。又唔願意出鏡嘅公立醫院精神科醫生透露，有病人求診係為咗申請某啲福利。我見過唔少都係新移民嘅病人啦，適應唔到香港嘅生活，適應唔到香港嘅節奏啦，而有輕微的精神的困擾，要求例如申請一些傷殘金給他、營養金、等等，或者豁免綜援不用自力更生計劃樣。所以、醫生都會評估他的情況給回社署那邊，例如有些是會說自己失眠問題，所以呢不可以住近一些某些地區，不可以住某些層數、不可以間屋西斜、這樣。另外一個咧就係話，因為暈車浪，咁佢淨係可以搭到地鐵嘅啫，要我哋寫信咧，要證明佢只可以適合搭地鐵，係啦。如果我哋唔寫封信推薦佢住近地鐵站隔離咧，佢就投訴啊、喊啊嗰啲咁樣咯。相對嚟講咧，香港人嘅情況咧都唔係冇咁嘅情況嘅，但係內地人嘅情況比較上係多啲咯，我都覺得好無奈嘅。我哋向医管局查询有冇新来港人士求诊嘅时候要求申请福利，甚至投诉。医管局就话冇相关投诉个案数字，但医生会根据病情同医疗需要写证明书或者转介医务社工。至于有冇新来港人士求诊、住院同开支等相关数据，医管局就回应话会根据病人是否符合资格人士或非符合资格人士嚟收费，并冇记录病人嘅居港年期。如果特別要將佢抽離，話佢哋用咗香港幾多嘅醫療啊、社會嘅服務咧，呢一種就係好有排斥性嘅睇法。而事實上，我相信數字話俾我哋聽咧，現實亦都唔係咁樣嚇。有研究中港問題嘅學者就認為，人口老化先係醫療壓力嘅最大來源，唔應該針對新移民。咁我哋睇翻2006年同埋2016年兩次嘅人口普查入邊咧，我哋見到65歲以上嘅長者咧係增加咗31萬，咁而65歲以下嘅人口咧就增加咗16萬。咁你淨係睇長者人口，其實已經比其他人咧係增加多咗一倍啦。再加上咧長者本身嘅需求咧又係一般人嘅好幾倍，咁你一乘埋落嚟，你就好容易會知道，咦原來人口老化先至係最重要嗰個原因喎咁樣。咁當然你亦都要問啦，咁嗰啲長者喺邊度嚟嘅咧？咁樣咁法國個數據又話俾我哋聽，其實絕大部分係嚟自香港自己嘅人口老化嘅，因為喺新移民入邊咧，其實好少會係65歲以上，每年講緊係幾百人左右嘅啫。冇錯啦，新移民咧
遲早係會老嘅，咁即係可能過咗十幾年之後，呢班年輕力壯嘅新移民咧，到時又會成為咗我哋社會需要嘅新增嘅一啲醫療需求。咁但係如果我哋係講緊十幾年後嘅事嘅話咧，就唔可以淨係問需求啦，都要問埋供應啦。你數字又唔交代，我哋醫護人員嘅觀感你又話唔真實，咁其實冇得講落去嘅。前線真係做到好辛苦嘅，基本上即係醫管局做嗰啲表面功夫其實絕對幫唔到我哋嘅，係用多咗時間去處理嗰堆病人，何況係其實我哋唔知道嚟之前你唔知道佢有咩病，嚟之前你唔知道佢幾多歲，嚟之前你唔知佢會唔會仲有其他嘢要跟嘅時候，咁變咗你係預唔到個醫療資源，你望唔到個 ending 啊！最近有聲音將醫療爆煲的問題指向新移民，再次引發起中港矛盾的爭議。今天我們就請了兩位由內地來港定居的婦女分享他們的心聲。先介紹李女士，李女士來了香港很久了，1997年已經開始來港定居，和仔女就三個仔女和丈夫一起住公屋的。另外就是黃女士，黃女士也來了很久了，來了10年左右，有兩個讀緊書的仔女，和丈夫都是一起住公屋的。我知道兩位都是新移民互助會的成員，之前也有出席過一些記者會，其實是不是都覺得社會有歧視你們？覺得很嚴重咯，現在覺得一出去好似而家依輪全部針對新移民，我嚟到20多年噶咯喎，其實當初嚟到一日踏入香港乜都唔識，咁其實都係當香港係自己屋企，好積極投入香港嘅生活啊，咁政府嘅政策錯，你派曬細路仔嚟，咁變咗我老公一個人帶住三個細路仔，如果你婦女團聚，你早啲嚟到細路仔細嗰時候你可以兼職啦。到啲細路仔大嗰時候，咁你要全職啦。咁兩公婆咁啊，夾手夾腳都係為香港做咗好多嘢。你個醫院冇建大咗，你個醫務人員冇多咗，咁你多咗人，你忙咗，咁你點會解決啫嘛？唔係賴新移民咯。以前淨係話普通嘅市民先至會歧視新移民，高文化、高質素嘅人應該唔可以咁樣諗嘅。你醫者父母心，你首先你有人嚟。要看醫生，梗係睇病先啦。你留意人哋嘅私人資料先，咁啊先入為主咯。一個思想啦，係咪？咩私人資料啊？咁你首先睇人哋嘅係咪 R 字頭先？咁而且 R 字頭唔代表係新移民嘅喎。咁醫療爆煲係唔係就係 R 字頭啲人全部去睇曬醫生？咁其他係咪就冇去睇醫生咧？但係你嗰個數據出嚟係其實老人家多噶嘛？咁好啦，有啲醫生都有反映個情況，話未必係人數嘅問題嘅，就有陣時啲新移民嚟到睇醫生咧，可能係病已經係病緊啊，咁啊拎啲內地嘅醫療報告或者文化差異嘅問題啊，即係可能佢哋係講普通話，有陣時甚至鄉下話，咁可能呢啲方面令到佢哋工作多咗咁樣。咁啊有少少人代表個個都係噶嘛，或者佢某種原因，咁有都唔頂，我唔敢包，因為我唔係醫生噶嘛。但有你不能夠代表全部都是嘛，好像你剛才說攞埋醫療報告，即是說其實他已經在上面看了很多醫生，看不好才下來看的，咁如果是這樣的你都不幫他看的話，即是覺得你不應該下來，咁即是說你是推向你不要看了，即是叫他去不如等死了，是不是？咁現在有些意見呢，就說不如暫停這個單程證申請，甚至或者要削減我的配額，兩位又怎麼看呢？咁你香港政府應該係咩噶啦？諗下點去解決問題，唔係而家諗住去削減。你削減咧，你根本上而家每一年都有人結婚噶嘛？結婚佢有權咩個團聚噶嘛？但係佢團聚佢有權揀邊度團聚噶嘛？佢自己有權噶嘛？呢個係基本人權嘛？佢有權選擇。你至於話審批權，如果俾翻香港做咧？就會係好啲嘅，因為咧，我哋知道佢真係真真正正或者係以家庭團聚嚟嘅。但係咧，你話係咪要削個配額咧？其實個額而家年年都唔滿噶啦，係咪？咁你如果你話少咗中港婚姻，佢自然就少噶啦。
咁啊，關於呢個單程證問題咧，我諗就遲啲都可以繼續討論。咁今日唔該曬兩位啊。咁啊，其實咧冇人想時常出入醫院嘅，但係當社會對公共醫療服務嘅需求一直增加嘅時候，政府嘅撥款又係以咩嘅準則嚟釐定嘅咧？咁係咪多啲人用，政府就會俾多啲錢嘅咧？嗱，我哋又訪問咗醫學界立法會議員陳佩賢嘅，一齊聽下佢點講。其實我做咗十幾年醫生，其實都唔係好明點解成日都有加加減減，好似個撥款咧話，好似好特別嘅，一時係加，一時係減，咁啊任政府喺度講嘅，你用乜嘢嚟計數先得㗎？咁你係計人口老化啊，計輪候時間啦，定係計人口增多咗，你多咗新移民咪加多啲咯？其實我覺得 OK。陳佩賢畢業之後十幾年嚟一直係公立醫院內科醫生。2016年，佢當選醫學界立法會議員之後，就詢問過政府係用咩準則嚟定公共醫療開支，當中有冇考慮人口因素？佢話用一籃子嘅因素，一籃子因素咧就係最主要係睇政府嘅財政狀況。咁佢文字係講政府嘅整體財政狀況同埋醫管局嘅財政狀況。咁簡單講咧，其實佢冇佢個答覆裏邊咧係冇講過人口。香港政府以量入为出为财政准则，即是公共开支一向不会超过本地生产总值20%。当经济差的时候，就会削减公共开支。好像当年在金融风暴、沙士冲击下，政府在2003年开始就连续三年削减医疗经常开支，累积减了近59亿。陳佩賢認為，當年削減開支、停建醫院，甚至停售居屋，沒為新增人口做好準備，影響在十幾年後的今日浮現。如果2005年規劃醫院咧，我2015年就會有個大醫院成立，係啦。咁但係你去到2015年係咩醫院咧？2015年、2016年咧，咪就係天水圍醫院咯。但係到今日聯合醫院先開始重建。咁我請問觀塘嘅朋友？是不是你覺得那裡我們很逼我們轉院轉去天水圍呢？不如講緊政策 的工作呢，是要 我見到是差不多10年時間。聯合醫院內科病床佔用率長居公立醫院之首，就以上星期為例，聯合醫院內科病床佔用率有121%，爆滿成為日常。陳佩賢分析過醫管局年報，發現聯合醫院內科病床在2009年有514張，過了8年，在2017年就只是多了5張病床，兒科病床更加是沒有多到。但聯合醫院所在的觀塘區，過去10年人口估計多了6萬人。其實在觀塘區裏面有7個公營的大型的公共屋邨成立了，我5張床點樣去容納7個屋苑咧？請問，嗱呢個就係規劃問題。咁所以如果你話冇床我爆滿，其實咧應該喺10年前起公共屋邨嘅時候，相應冇加學校，醫院係完全同一間聯合咧。咁所以點解間醫院會爆滿咧？根本唔係人手問題，根本就冇床。財政司司長亦都認同我嘅理財嘅新哲學，亦即係話咧，我哋應該為香港嘅未來咧作出投資。咁所以喺嗰個開支嗰方面咧，係應該比較大膽一啲。呢屆政府係冇過往嘅政府咁緊嘅。咁但係如果你人口政策做得唔好咧，我頭先講用觀塘區或者九龍東嘅例子咧，就正正就反映住呢個問題。去年我在立法會又問了另外一條問題，就關於究竟喂你在新來港定居人士在公立醫院接受那個服務的數據。我問了6條問題，6條問題的答案呢都是政府統計處沒有有關數字，醫管局沒有備存。如果沒有一個這樣的準備，我根本就不知道我的將來的規劃是怎樣，你填曬整個海，然後結果你是起不斷喺度起老人院嘅，起咗好多老人院，但結果原來小朋友多，咁你好搞笑。喺醫療以外，放大啲睇，喺學校啊、福利、房屋，其實都係要睇人口嘅結構、人口嘅增長。冇呢樣嘢咧，基本上冇辦法規劃到。嗱，呢一節咧，我哋就請咗社區組織協會幹事施麗珊。
同人民力量副主席譚德志咧，同我哋一齊討論嘅。嗱，先問一下阿譚德志先。上星期你都搞咗個遊行啦，咁啊針對住呢個單程證。咁其實我見個遊行咧都有幾次有點名啊，施麗珊。咁點解對施麗珊不滿？我自己就冇點名，即係針對佢嘅。咁我哋就主要係講嗰個叫爆煲醫護爆煲大遊行咧，嗰個係。咁就主要係減單程證係佢哋嗰個嘅當日大會嘅一個嘅主題。咁我哋人民力量咧，當日就我自己發言都係主要係集中喺自主人口政策同埋收回移民審批權嗰、那個先至係最固本培元嘅。咁你減單程證同埋縮減嗰個嘅醫護人員嗰個壓力咧，只不過係即係而家即時係可以回應到醫護人員嘅訴求嘅一個做法。施麗珊咧，你又覺得而家嗰個聲音，甚至有人出嚟遊行，又點樣道理？檢討單程證係一樣嘢，審批權即係一樣嘢，醫療爆破係一樣嘢。減唔減單程證係一樣嘢嚟嘅嚇，即係我就覺得依家好似大家係將幾樣嘢夾埋一齊。咁其實如果講開單程證審批權咧，其實我哋廿幾年前咧都已經同政府不斷講話，喂，你冇理由香港冇審批權，香港應該有個權係講邊個嚟香港，邊個唔可以嚟香港。咁而但係可以審批到真係家庭團聚嘅人。即係我諗啊，施小姐頭先都講你話啊我哋都爭取，即係你哋都爭取嗰個取回移民審批權啊，要自主個人口政策。我唔知道你係咪啦。但你成個問題放喺個大框架嗰度去睇，成個政策嘅問題就係族群融合嘅問題。而家族群融合嘅問題唔係一個情緒化嘅問題，族群融合嘅問題喺醫院裏面，我哋睇到個病徵出咗嚟啦，我哋就要去馬上立即點樣係可以馬上係疏解一下呢個問題咧？我哋就提議。就簡單程序咯。醫院爆煲問題咧，其實係累積咗好多年，香港政府或者醫管局處理成個醫護嘅一個醫療制度啊，醫護嘅人手咧係有啲失誤而引致嘅。咁其實咁多年咧，從來都冇人話係新移民，係今年咧，阿黃醫生一講咧，就大家咧就好多人回應啦。同埋咧，我就覺得有啲離譜嘅就係話嚟咗十幾廿年嘅人，你都係話佢係新移民。咁如果係咁講咧，香港咧。大家知道依家咧六成人口係香港出世，四成咧係內地出世，而好多香港出世嘅人其實係內地出世嘅人嚟生嘅。咁如果我哋要推咧，咁可以好多人要喺香港人口消失㗎啦。我諗呢、這個搭升降機呢個比喻，大家都聽過啦，或者隔地鐵逼到不合理嘅比喻嚟嘅。咩不合理比喻啫，大佬？你唔係話入咩香港同啲仲細個架升降機？而家香港，你問下嗰啲住農，你哋社區組織協會都做咗嗰啲麥難民啊，嗰啲咁嘅嘢啦，咪又係冇地方住啊，住屋問題、醫療問題。因為我哋當然土地少嘛。當然啦，我都唔反對，即係都唔否認你話哦，醫療嘅問題係醫療資源唔夠啊，我都唔反。反對，但係好明顯，而家醫院嗰個就係族群融合嘅病徵咯。再加上頭先阿施小姐你話你話咩家庭團聚啊嗰啲，唔一定要香港家庭團聚，我都同意呢個講法。雖然你話家庭團聚係人權，我當你係家庭團聚係人權，你都要符合我哋而家實際嘅情況啊。在大灣區家庭團聚是人權都得㗎，家庭團聚是人權，但係在哪裏家庭團聚必須要顧及當地嗰個處境而言。而家我哋睇到喺族群融合嘅矛盾裏面，我哋就要立時處理呢樣嘢。你明唔明我意思？唔一定要喺香港嘅。唔係，我聽譚生講完未？你講完我再講好冇？嚇，咁首先我就覺得其實依家好多人係撈亂咗，因為香港咧其實依家咧有幾千萬嘅一個旅客咧，其實自由行內地嚟嘅。咁好多時依家嗰個衝突咧，就喺自由行同埋本地人嗰個衝突入邊。你見好多新聞其實出嚟都係嘅。其實你香港政府，如果你預咗班人有人會嚟生，或者你預咗班人嚟旅遊，其實你要規劃個城市啊嘛。佢嚟之前唔知嗰啲係咩人，預唔到嗰個資源。嗱，其實咧佢嗱，我都同意佢唔係完全知嘅，但係佢有個名額，比如佢講明係幾多名額係俾夫妻團聚，幾多名額係俾子女。當然我哋可以質問佢，究竟你呢啲係真定假？但係個問題，人批嚟呢度，就算幾冇權好，你批到嚟，其實佢可以查佢嘅。你間公屋嗰個人啊，嗰、那個大陸嚟嗰個人啊，喺大陸係唔係有其他嘅物業？然之後又落嚟申請公屋，房屋署都話冇呢個數字，唔公開呢個數字俾我哋人民力量嘅立法會議員知。你講嗰啲話，如果佢查得，喂，講到天堂咁高，梗係得啦。而家就係硬食啊嘛，我就話全部一條水係搞到，就係我哋被規劃，我哋被硬食，我哋冇辦法自主我哋嘅人口政策，冇辦法自主我哋嘅移民嘅審批權。有移民審批權就叫移民，冇移民審批權就叫做殖民。其實社會組織協會就係你，喂。
當個政權咁樣嘅時候，你就不斷話：喂，你公開嗰啲數目咪得咯？公開，如果佢死都唔公開，咁你咪無形中係做咗佢嘅幫兇咯？用一個道德嘅勒索嘅政治做咗佢嘅幫兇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你要搞清楚先。我諗你要搞清楚，你嗰個咩叫道德政治嘅幫兇？你話家庭團聚係人權啊，我哋乜乜物物啊，我哋唔好蝦嗰啲人啊，咪揾嗰啲代罪羔羊啊？呢啲就係道德勒索政治嚟㗎啦。我哋反而係講緊政策啊！我哋咁我想話俾你聽，呢班所謂嘅新移民家庭都係香港人啊。其實佢係另一半係香港人嚟㗎。即係我哋好多街坊，佢老公都係香港出世，或者佢喺香港好細個已經喺香港，佢喺度捱係大咗。不過佢有個因緣發生咗喺中港，跟住之後就成為咗被人歧視嘅根源。香港政府又做唔到嘢，又停唔到。咁如果又將個矛頭指向新移民嘅時候，咁係咪即係越嚟越嗰個情緒就只會係？將個矛頭指向新移民，唔係啊！你頭先聽先生一開頭已經講啦，而家其實都冇一百五十個啦，而家係131個咯。呢個咪就係一個好嘅方向咯，繼續咯，繼續我哋揀埋嗰31個咯，我哋齊頭100個。關於嗰個移民審批權，其實都傾咗好多年，其實要繼續爭取咯，同埋點樣做？同埋社區組織會唔好再做政府嘅幫兇咯？話到你係幫兇都講咗幾次。我係㗎，會覺得我哋係幫兇啦嚇。如果你繼續一講，你反而係政府嘅幫兇喎。佢儲住咁多錢，你唔使佢坐出嚟使，就淨係喺度鬧新移民，咁你咪蝦緊。人民力量不是只是跟你說移民人口政策，他又沒能力跟你對抗，又沒你這麼厲害說話，你不要說，你先說清楚，兩位都應該是同意，即是香港的人口政策應該做得更加好，這個應該是沒有爭論的。那明天就會這個財政預算案公布了，可能都會有更加多的措施，就在這個醫療撥款或者其他政策上面，希望明天的預算案都會有答案給香港人，是令到香港人知道是有為的社會作出長遠的規劃的。今天先談到這裡，多謝兩位。預算案細節咧，聽朝11點就會知道啦。而我哋4:31嚟緊就會暫停6個星期，下星期會係新節目上點，而我哋就會喺4月16日再同大家見面。再會，再見。